Hello， 大家好，我係華俊啦。咁上次體驗完咗 Cove 呢個平台服務咧，覺得好有 feel，所以今次咧再受到 Cove 嘅邀請咧嚟進行抽卡嘅。睇埋落去，今次咧你都可以同我一齊抽。咁簡單講下 Cove 呢個平台啦，佢就會玩呢個人氣嘅 Olipa 玩法啦。咁啊類似呢個卡牌嘅福袋或者係一番賞嘅。咁平台上面亦都有好多高人氣嘅 IP， 包括 Pokemon、遊戲王、One Piece 嘅高價卡同埋鑑定卡都可以喺 Cove 上面抽到嘅。咁啊註冊 account 都非常之簡單啦，直接喺 website 上面咧輸入你嘅 email 咧就可以開到 account 㗎啦。同一時間咧都有支援好多嘅支付方式，包括有信用卡、Apple Pay、支付寶、PayPay 同埋 Google Pay 嘅。註冊 account 咧即刻送500點嘅，輸入我嘅專屬優惠碼咧會再送多500點嘅。即係點啊？即係一開波即刻有1000點免費仔咧俾你試下手氣嘅。註冊 account 仲可以參加片尾嘅 giveaway， 記得睇到最後啦。咁啊今次嘅體驗咧主要嚟抽鑑定卡為主嘅，咁我亦都會講一講我抽鑑定卡嘅心法嘅。好啊 ，Let's go！ 抽之前咧再次強調，理性抽卡，理性抽卡。理性抽卡，千祈唔好上頭 ，OK？ 喺呢一個 Cove 嘅平台上邊咧 ，coin 咧兌換翻做 yen 咧，大概係1 yen 等於1 point 嘅。咁啊，首先抽呢個卡池咧，抽之前俾大家望一望先，就係一等獎咧，就係呢一個4隻嘅比加超啦，30萬 yen 嘅，Sun and Moon 嘅莉莉艾啦、竹蘭啦，同埋仲有瑪麗嘅。呢個池咧就19 point 一抽嘅，咁啊 total 95抽啦。我自己抽呢一類型嘅卡池咧，我會定義佢做刀仔鋸嘅大樹，咩意思咧？佢會集中晒資源喺佢嘅大獎身上邊嘅。如果抽呢一類型刀仔鋸大樹嘅池咧，我就會真係掹把刀仔出嚟，就試下抽一次先，睇一睇咩環境，去再決定嘅。我自己抽卡池，我中意抽啲可能100到200抽以內嘅，可唔可以鋸出個未來啦？咁佢都有佢嘅動畫俾大家睇睇嘅。哇！佢好似好勁咁樣嘅。OK， 抽咗一張係4等獎啊，佢係 random 嘅 AR 啦，咁我覺得呢個位可以俾翻佢，因為我哋要將資源啊擺喺重要嘅地方，咁啊全部兌換成積分啊。咁啊話明刀仔鋸大樹啦，暫時抽到咁多先。咁我哋刀仔鋸大樹完咗之後咧，咁我就會去另一個池嘅，就係呢一個池啊。呢個池咧我好中意，即係我可以同大家講下點解啦。呢個池咧一等獎咧就會有拉蒂亞斯同埋拉蒂歐斯啦，同埋就係我最中意嘅緊鬼同埋迷你 Q 啊，當紅嘅炸子雞啦、鬼龍啊，同埋仲有雷超嘅一等獎。咁啊二等獎咧都會有151嘅噴火龍啦、甲賀隱蛙啦、月衣啦同埋仙衣啦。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可以嚟一個10年抽試一試嘅。籠統啲講啦，咁我覺得1/10機會可以抽到自己中意，甚至係可能好勁嘅卡片咧，咁我覺得可以一戰啦。同埋即係如果抽到緊鬼同埋你 Q 嗰張我好中意，同埋張緊鬼都好靚。抽呢啲卡池都可以現實啲諗翻咧，要留意翻佢嗰啲卡咧係咪真係市場上面好流通，或者係大家都好想要嘅。譬如佢有好多其他熱門嘅卡，你自己又中意咧，有呢一個信念咧，你就好容易會抽到啊。咁啊事不宜遲啦，即刻嚟個我最喜愛10抽先嚟。Let's go！ 俾個聲嚟聽下先啦。OK， 咁啊10年抽咗之後咧，發現咧係一堆 AR 甚至係 CHR 啦，呢個時候咧就可以俾翻佢啦，全部兌換成積分啊！一張大嘢見唔到啊，未有感動到場啊！咁啊退翻俾佢啦。咁我哋可以再試下其他池先。好啦，咁啊啱先抽完咧，都係未有中嘢啦。咁唔緊要嘅，咁我哋再跳到去下一個池啦。呢個池咧就係佢呢度寫1/4機會有3萬 point 以上啦。咁我睇一睇呢一等獎啦。咁啊一等獎咧有最近151最紅嘅 Bubble 嘅夢夢啦、MUR 嘅沙奈朵啦、MUR 嘅盧卡里歐啦，同埋單魚嘅 PSA 10嘅。咁啊二等獎都好豐富嘅，有月伊貝啦，有呢一個甲賀隱蛙啦。有呢一個橫濱比加超啦、151噴火龍 SAR 啦，同埋25週年噴火龍啦，佢仲有36抽。咁咧呢個位咧我都會再試抽10抽嘅。咁啊睇下抽到啲咩啦？151嘅 Bubble 夢夢咧就係當紅炸子雞，點可以唔抽咧？係咪先？咁啊試一試10抽，睇一睇咩環境啦。好，今次唔會叫噶啦，主打一個誠心。會有啲感覺啊！嗱，呢個 yes 單魚 OK， 呢一抽咧抽到張單魚啦，同埋仲有其他嘅散卡啦咁樣。單魚就一定要袋住先噶啦，中咗個一等獎啦，其他嘅卡咧就
兌換成積分，係俾翻佢先嘅。嗱，我啱先咧中完單魚咧，就心情興奮得滯，就冇留意到咧，原來仲中咗一張咧 Sun and Moon 嘅夢夢嘅 GX 嘅 PS40 嘅。咁我哋繼續抽落去啦。咁而家咧，我哋再同大家睇下另外一個詞啦。咁呢一個詞咧就係有呢一個吶喊嘅傻鴨啦，同埋有呢一個竹蘭嘅全圖嘅，係啦。咁啊二等獎咧都有呢一個米莫莎啦、睇舞龍啦、當紅炸子雞151嘅夢夢啦，同埋黑噴啦。仲有太陽衣啊、奇樹啊等等嘅卡可以抽嘅，咁我哋呢度咧試下抽一抽先。刀仔巨大樹打法一定係抽一次先嘅 ，OK。主打一個誠心，唔會有任何嘅動作今次。OK。誒，哦呢個係似依卡風格嘅卡嚟嘅，呢張我 keep 住。今日咧呢個鑑定卡嘅體驗咧就體驗到呢度啦。咁啊，最後咧亦都獲得咗呢3張嘅鑑定卡啦，就係單魚嘅 PS10 啦、Sun and Moon 嘅超夢夢嘅 PS10 啦，同埋咧就係呢一張馬騮仔嘅。咁大家睇完我今次呢個鑑定卡嘅體驗之後咧，自己再衡量去決定咧，究竟去唔去抽啦？抽定唔抽都好咧，記得理性抽卡，理性抽卡，理性抽卡。OK， 咁啊片頭都同大家講咗啦，今次大家都有機會抽嘅。抽乜嘢咧？就係呢2張卡啦，超夢夢嘅 Sun and Moon 嘅 GX P10 啦，同埋呢一張馬騮仔嘅 P10 嘅。咁我就會咧俾觀眾咧做 giveaway 嘅。咁我而家咧就靜待翻咧，睇下佢哋翻嚟係點樣樣啦。Go！ 喂，好啦，翻嚟啦，我哋而家即刻開箱。真正，哦。包得好好啦，完全係保護晒成張 PSA 卡啊！GX 嘅超夢夢似卡哇版嘅爆香圓，好，跟住就我哋嘅大佬啦，係單魚啊，係單魚啊！雖然我本命係莉莉亞，但係單魚都好靚。好咁啊，可以中到單魚咧，其實我自己係幾開心嘅，因為單魚咧其實係我本身係冇儲開咁，變咗我又可以咧又多一個後宮收藏啦。咁啊，我覺得用 Cove 呢個平台咧 ，Olipart 呢個玩法最緊要咧係我哋呢一啲平時突然之間手引起嘅朋友咧，就可以咧上去抽咧，指一指人都有機會可以抽到自己想要嘅嘢啦。同埋喺 Cove 上邊啦，亦都佢有好多唔同嘅卡池啦，針對翻你嘅 budget 啦，同埋你想抽嘅卡咧去做選擇，你去抽邊一個卡池嘅，佢哋嘅卡牌嘅安全性都唔需要質疑啦，因為佢係一個最大嘅抽卡平台啦，亦都好啱啱講到好多唔同嘅款式啦，同埋佢非常之抽卡非常之便利啦，你喺電腦抽又得，喺電話抽到又得，咁啊抽到自己唔中意嘅卡咧都可以點數還原翻俾佢，同埋咧最緊要咧佢有直送服務啊，可以抽到之後直接咧送去你屋企拆開抽到自己中意嘅卡。方便開心，咁 Cove 而家都有個優惠活動嘅，而家註冊咧唔單止可以獲得500點啊，用我嘅專屬優惠碼咧，仲可以攞到額外嘅點數嘅，加埋咧最少可以攞1000點嘅，咁啊數量有限，咁大家記得咧要註冊啦，代表住你一註冊輸入埋我嘅優惠碼咧，就可以有1000點咧可以試抽一下嘅，咁啊試下自己嘅手氣啦，咁啊優惠碼就喺呢度。講到最後啦，今日片頭都講過啦，會有一個 giveaway 活動俾觀眾嘅，咁因為都多謝觀眾支持睇我嘅片啦，咁今次咧。我決定咧就將呢一個 GX 嘅超夢夢同埋呢一個似卡哇版嘅爆香圓咧，就送俾觀眾嘅，就會抽1份嘅。咁觀眾咧首先咧要註冊咗 Cove 嘅會員，咁觀眾咧就要喺下邊留言咧就要留言，我喺 Cove 咧會理性抽卡嘅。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喺 Cove 度咧抽到自己心中嘅卡，同埋都希望大家咧可以獲得咧呢2張卡，同埋最緊要咧。大家喺呢個抽卡路上咧都要理性抽卡，理性抽卡，理性抽卡。咁啊，今晚呢片片嚟到呢度啦，咁大家記得咧留言 giveaway 註冊 Cove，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